Drink 哥倫帶你去香港最至去咗外國嘅酒吧 Honky Tonk， 呢度長期都外國人多過香港人，出面企滿人，氣氛超熱鬧，真係好似去咗美國酒吧咁，而且嘢食都好似美國咁大件夾抵食。我自己就中意呢度嘅美式 cocktail， 好飲得嚟唔太複雜。呢杯 Spritzy Boy 我要強推啊，佢係杯石榴味嘅 Gin Fizz。呢個好飲喎，即係佢咧，即係好清，但係佢有淡淡嘅石榴味，好適合做第一杯酒咯。呢度嘅嘢飲好多都係水果味，好似呢杯 Smoky Bandit 係杯 Mezcal Highball， 但加咗西瓜同鹽即士多啤梨。哇！呢個好飲，好清爽，佢係西瓜味，但係有少少鹹鹹地嘅 fizzy drink。想試特別嘢可以試呢杯 Honey Trap， 係杯澄清咗嘅 Bloody Mary， 佢係用芥末子浸 vodka 加上番茄青瓜做澄清。呢個飲落咧係即係有少少甜，但係佢本身係 savoury。我先試埋呢個先。依家飲落咧就成件事融和好多，好特別呢杯。如果你係鹹口怪，一定要試呢杯 Dirty South Martini， 佢唔止有橄欖，仲有西芹喺入面。呢個 Martini 嚟講真係有啲鹹。It's quite smooth，yeah。最後想講佢哋逢星期一係雞翼特價，雖然我唔食，但聽聞超好食。